哦，今日出差啊，珠海去東莞，咁啊坐黎生嗰部 M8，華為 M8賽力斯，全程自駕，咁我坐副駕，阿黎生坐喺駕駛司機位，自駕系統，長途車嚟嘅，2個幾鐘啊，咁啊瞓覺，全程瞓覺嘅，我係瞓晒咁滯嘅，瞓咗90成，黎生就7成到啦，因為佢去到啲收費站咧，佢要介入嘅，過一過太窄啊。咁佢會安全提示要人工介入，咁就一流啊！真係一流，我其實都驚嘅，少少啊，怯怯地。咁上到去咧，眼瞓頂唔順，咁啊將個生命交俾佢啦。咁啊黎生就一早就已經自駕咗好耐啦，瞓覺自駕好耐噶啦。咁有啲小技巧嘅，呢啲唔講，咁就真係可以黑埋眼啊，放低手。咁啊，我同佢就全程來回啊，真係好舒服啊！佢就如果唔瞓咧，佢就可以處理其他嘢啦。睇手機啊，覆微信啊，電郵啊，噼里卡啦嗰啲嘢啦。中意就可以瞓啦。食飽飯翻嚟，哇，眼瞓到啊，真係我頂唔順。我又瞓，佢都瞓㗎啦。係啦，去到高速出口先至介入翻，真係改變晒個生活方式。個科技真係舒適晒。阿黎生係好依靠呢個技術。佢買呢部車都係就係貪呢樣嘢，佢出差經常要出差長途咧，佢真係頂唔順，即係做嘢已經煩啦，跟住又要好疲勞嘅狀態下，又要揸長途車咧，佢都話真係身心俱疲。咁而家咧，佢成個心態係變晒啦，一上車係好舒服、好放鬆、好悠閒，可以休息、可以瞓覺、可以做其他嘢，時間運用又更加好。咁啊，完全係幫到晒。我都今日同佢一齊二人一齊體驗呢個字，確實係舒服晒，冇晒嗰啲心理包袱，輕鬆晒，成個效率、生活節奏嗰個時間嘅利用個質素提高晒。好，咁啊，高速其實就冇問題㗎啦，反而落到去啲鎮中心、市中心咧，啲小路電單車人多車多，路口多，又點咧？去片睇下我哋鎮中心嘅短途自駕 ，OK。高速試完我哋鎮區小路更加複雜啊！而家係自駕緊嘅，直播時候咧，手勢唔靈。我而家啲鎮區複雜啲嘅路面多車啊！嗱，呢啲第一場即刻響嘅，即刻減速，哇！噔，直播下先。呢啲路反而仲煩過高速。多變數，電單車行人多路口，而家係自駕㗎，冇人揸㗎，記住啦，雙手冇嚟。拍下呢個過程，華為 M8 全程自駕緊，冇人干擾嘅，黑掹掹啊！嗱，有呢架車睇完佢即刻就揀cut過嚟左邊避開佢嘅，咁一定係睇晒冇車先過嘅。綠燈都會得一得嘅，燈口都會得一得嘅，好啦，人性化嘅。睇晒，幾舒服。繼續直播自駕，唔係直播自駕。前面好多路口嘅，睇下佢個反應。呢個自駕第一重新定義。哦，咁啊得。咁啊，導航一齊嘅啦，成套系統一齊嘅。咁呢度會顯示晒啲路況啊。好，前面有個迴旋處。係啊，呢邊啲迴旋處係相反嘅，入邊啲車要停啊，好搞笑。好，入緊迴旋處。嗱，呢個行人，全面盲區嚟嘅。行人呢啲可以識別到嘅啦。好細啊，呢個迴旋處。OK，冇乜難度今次。佢都話呢個有啲盲區。好，前面呢個係有個行人喺度。
收埋嘅，即刻收埋。哦，離開咗迴旋處。嗱，即刻避一避呢部車，有部死車喺度。佢不停喺度語音提示，斑馬線得一得啊！哇！真係瞓着嘅嗰度。好，電單車冇影響，斑馬線冇啊，繼續得啊，得不得啊？呢個左一左又挨翻過嚟啦。死車唔理佢。係咁提我哋，捉住個軚盤。呢個比較大未冚到。繼續冇啊，冇花架。賽力斯啊，華為 M8整路呢啲男女女查車定係整路？我哋雪糕氹呢啲冇啦，輕鬆繞過。係啊，佢唔會亂嚟。佢要假裝整一整。交警，哦唔接我哋啦！交警查車，避過晒。我呢度都查嘅。話都唔定㗎啦，佢我都話好小心先得㗎，因為佢有時轉地方㗎。你邊度咁大？右轉冇問題啦呢啲。出線呢啲好小心啊，唔會亂嚟嘅，一定係打晒燈先至喐嘅。一般人就係插咗過咗線先打燈。呢個唔係啊，自駕唔會扭嚟扭去，行翻正中間。差唔多，前邊過埋燈位入到，佢預判啦，前邊要靠咗，好早就會挨翻過嚟㗎啦。我去到尾先至 cut 入嚟嘅燈位。紅燈停車，呢條左線左轉，打緊燈㗎啦，已經好做足晒嘅所有動作，一般人唔打㗎嘛。紅燈。自駕直播，好睇埋呢個，見到啊 check 到晒啲狀況啦。哦，轉埋彎就到啦，非常輕鬆真係。好，準備。左轉。嗱，自己扭啊，唔係我哋扭啊。OK，直到，好到達。冇乜問題啦。呢部有部車，佢唔會夾硬逼埋佢嘅，一定收尾收埋。係，慢慢嚟啦。到啦，冇啊。到啦，佢上面轉彎就到啦。OK， 到。哦，呢邊條頭。我唔識轉呢個位。佢已經提議你轉彎。係啦。嗱，佢已經叫你接對翻。OK， 佢任務完成。提醒你接管。係啦。佢都可以轉，但係佢叫你呢個轉管翻。OK， 好，安全到達。